咁突然嘅，要講喎，雙腳喎，係 OK，哇好跣喎。哇！可以，頭先佢話咁樣唔得。係咪？係咪好遠？默契。肯定啊！哇 ，OK 喎！哇佢都好勁啊！哇 ，OK 喎！佢仲左手住，好抽得。啊後邊唔好射啊後邊！啊後邊叫佢唔好射。佢射成嗰？唔係佢射嗰個框。哦。嗰啲哨子冇乜聲。大家唔好咁吹嘅。兩球啊！兩球咩？係咯，應該有兩球㗎，唔會一球。兩球。咁咪嚇？一月係一球咩？佢有冇入先？一球三10球。一球8球，佢3人啊！3日喎。你打2分3分嘛？啊唔係，你打1分2分。哦。我去咗3分啊！即係1分同2分係咪？哦，咁合理。哇！我有火藥啊！我有火，我喺呢度。咁就係差唔多呢場。開過。我哋啲學生專業啲去做裁判，可能唔知去咗邊啦。係嗰啲好專業。係啊，即係唔係我哋唔專業，不過佢自己冇去開。係啊。俾啦。哦，而家。我當佢大小隻。我哋對方咯。哦耶！哇！咁都方？係咪有吹？呢一個月6分鐘。喺度。哇！好勁！係一定。哇！差唔學生嚟。哇！幾好啊！哇！幾成熟啊！喂啊！射佢！吹個雞肉，吹個雞肉。拉乜？有冇人計？7球。
S 嘅 S 嘅2號，點解咁就2號球員好。係啊，係啊，緊要大球啊！佢哋撳住嚟嘅個黐線。我哋嗰個出界咯。射啊！哇！呢個大佬緊張啊！緊張。係啊！佢呢個勁。呢個假太。咁刺激。Sam，sorry， K 過少少，點解？哇 ！Sam K 過少少 ，sorry， 落緊。呢邊。哦！啊呢個係咯。成交。下場係邊隊打邊隊？Traffic Light 哇 ！Yogi 啊！係咪方科嗰度？咁你又好勁啊！咁你咪好勁啊！咁你咪好勁啊！哇！最後3分鐘。射啊！係有緊啊！放喺咁樣走。冇！哎呀，黐！佢手長嘅。搞掂。哦。右跑。乖嘅。杜子生，你忍心佢喺度咩？哇！高水平啊！好睇。翻去。哇！好勁啊！黐。啊！冇啊！黐嗰度有。收同呢個。其實係棘。哇！陣間俾你啊！我知有其他。冇錯，翻城市茶我知啊。哇！仲識轉右邊，佢左手但係佢唔識轉右邊，哇！好難打。哇！太強啊！哇！高水平。成標。哇！又俾人捉啦！我自己踢啊！射啊！點解唔入嘅？係好難。
哎，賴 Sir，sorry。你食啊食啊！喂。